哦，咁呢個係寶安區裏邊其中一個比較大型嘅商場——海亞繽紛城。咁今日食海鮮火鍋自助晚餐就喺呢度啦。今晚咧就嚟食喜婷呢個火鍋自助餐。都好多人已經喺度排緊隊啦。好啦，咁生日過嚟呢度咧，咁佢有個優惠喺大眾點評。咁呢度望落咧，周圍嘅環境咧，亦都好舒適嘅氛圍。海鮮潮呢邊都有啲人。見到呢度有啲鮑魚啦、青口啦、片啦、生蠔啦，呢個蝦啦，跟住咧呢度有生蠔啦，好大隻。個背刺整得幾靚嘅。仲有呢啲好新鮮、好大隻嘅墨魚仔喎，啲鱔片好新鮮。咁我呢度咧就有啲聖子啦，咁望下都幾大隻、幾靚嘅，好新鮮。佢有啲魚片。跟住牛肉啦，咁有啲手工蝦滑，都好新鮮。跟住咧，另外仲有咧墨魚滑啊，咁望都好似好靚。咁仲有一啲刺身。壽司，其他嘅一啲熟食，中華沙律等等啦，跟住有啲東南亞風味嘅串燒啦，秋葵冬菇啦，跟住有招呼喺度炒緊嘢啦。火腿，咁仲有啲熱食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啲炒飯熟食咁樣嘅。咁另外有啲湯啦，點心類啦。茶碗蒸、湯煮好靚嘅。望下佢呢個佛跳牆咧，裏邊啲料都好多。粉絲蒸鱔片啦，咁呢度有叉燒啦、烤榴蓮菠蘿呢啲熟食，咁就雞翼松板肉、腸仔等等啦，咁都好多薯條呢啲都有嘅，片皮鴨啦，披薩。啱啱出爐嘅好新鮮。好靚嘅擺肉得。呢度有啲
啲好靚嘅蔬菜，牛肉、黃骨魚鳳爪，跟住呢度有啲肉串啦、蝦啊，係咯，呢度帶子啦、青口、熟蝦、聖子。跟住呢度有啲水果啦，蜜瓜、西瓜嗰啲望到都好似好靚好吸引。咁啊，龍眼、菠蘿啦、火龍果，有糖水，跟住有啲果汁。裏邊咧就好多啲甜品，都好精緻，好靚嘅。呢度仲有啲雪糕，呢個都小朋友最中意嘅，好多糖果啊、朱古力啊，或者大人中意嘅茶葉啊等等嘅。咁啊，甚至酒呢度都有嘅，咁就可能就要另外計錢㗎。咁仲有好多嘅飲品啦，咁大家可以人多啦，咁飲品就好似有少少唔夠多。呢度都係有一啲調味啦。